叫 Nicole，我係後天失明嘅。我係12歲嗰時咧視神經發炎啊，引致我嘅視神經萎縮啦。咁喺18歲嘅時候就睇唔到啦，所以而家咧係黑貓貓咩都冇。咁我就叫阿 Ken 啦，咁我就先天就青光眼，咁就睇到前面啦，左右係睇唔到嘅，都好彩咧，仲有少少視力感。講開以前嘅時候啦，我飲咖啡係我妹介紹我飲嘅，跟住我就覺得呢個味道好似我未必咁啱咯，因為我平時唔係好中意飲甜嘢噶嘛，我就覺得呢個咖啡太甜啦。但有時咧去餐廳咧，我又覺得嗰啲咖啡因太高喎，飲完之後咧手震腳震，心跳好快。後期咧係因為阿 Ken 啊，佢學咗手沖啊，學完之後佢翻嚟沖俾我飲，叫我做白老鼠啦。跟住試完之後，我發覺啱啦，呢個係之後我中意嗰種味道咯。後期咧咁啱咧有個機會就係即係喺埋機構啦，佢咧就問我去唔去參加呢個玩呢個紅級咖啡，抱住一個試下嘅心態嗰時，係啦，跟住去學嘅時候發覺，原來呢個路係有埋面火嘅，但係咧佢要加熱呢個水溫，令到個水溫上升去上壺，係啦。但係因為我以前睇到嘢，我都煮過嘢食，但我又冇咁擔心呢個溫度會辣親我啦。係啦，咁學完之後，我發覺比較適合我哋全睇唔到咧，全失明嘅朋友就可以揾到嘅嘢咯，所以就更加愛上咗呢個紅級。我有時都有啲朋友會飲咖啡，咁我哋會互相去大家去分享喺邊間買咗啲咖啡豆，互相去分享去試飲嗰間嘅啱唔啱自己，啱嘅話就會嗰度買啦。同埋我有時都會同表姐一齊去，我有試過一齊去台灣啦，即係去同埋表姐有啲咖啡嘅，即係啲其他鋪頭嘅員工啦，或者一啲唔同嘅發燒友啦，跟住成班一齊去飲咖啡，睇下啲豆嗰啲種植啊，即係。可能去啲咖啡嗰度坐下試下嗰啲嘢啊，都會係咁樣樣。最緊要有啲人係用音樂去識其他人，其實一樣。我同雪君都係越考越多嗰啲，又即係嗰啲味覺感官啦，同埋我嚟緊都諗住考一個手沖嘅 profession。有時會沖杯咖啡，啲人會即係會認同咯。因為我哋睇唔到咧，有啲人就你係咪真係做到㗎？係啦，咁有啲朋友就見我哋成個過程都係，好似頭先講，除咗聽幫我磨咖啡，咁佢會幫我做呢個咧，其他步驟咁就幫我可以完成嘅，咁俾大家去見到其實雖然我哋睇唔到，但我哋可以做到。如果教人哋沖咖啡，你一定要不停口述，因為佢始終佢未可以熟習嗰個步驟啊嘛。咁你就一定喺度提佢你而家要搞啊，你而家要點樣啊，不停咁提佢咯。個過程都開心嘅，咁你教完佢之後咧，佢可以沖咗杯佢覺得滿意咖啡咧，其實佢都開心嘅。因為學咖啡嗰啲人都中意飲咖啡噶嘛。如果佢都可以成功沖到咧，其實我都試過咧，佢哋沖完之後咧，個味道都幾好啦。係啦，佢哋就好開心。